今晚阿柏生又展示我哋 B-Max 個平板啊！哇，睇嚟又有靚嘢分享俾大家啦。Hello， 你好，大家好。我柏生出鏡呢，肯定係有新嘢要話俾大家知嘅。咁呢期嘅新嘢呢，就係呢一部啦，都係 B-Max 呢個牌子啦。呢個平板呢，12.2寸個尺寸，12.2寸。之前呢，呢部係13.3寸，呢部係11.4寸。我哋講咗好多次啦，呢兩部。咁今日呢，我重點講下呢部新嘢，12.2寸嘅 mon。佢嘅配置呢係幾多呢？佢個 RAM 呢6+22啊，睇睇6+22，即係最高去到28啦，非常之勁噶啦呢個 RAM。仲有呢，佢嘅螢幕呢24乘以1600，好勁啊！個電池呢係10000毫安，CPU 呢係 T7300。佢嘅攝像頭呢，後上攝像頭1300萬，前攝像頭呢係500萬，全部都寫喺呢度噶。好靚喎！呢個配置非常之 OK 噶啦，呢個配置。同埋呢粒腰呢，T7300係高過呢兩隻嘅，呢兩隻嘅腰係 G99，呢隻腰嘅係強勁過呢兩隻噶，好強噶呢個。咁即係佢內存嗰個 RAM 都比佢大咯，係咪？係啦，佢個內存係256G噶，256G 吓，所以咧佢嘅儲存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噶。同埋咧，你睇下佢嘅各方面嘅流暢度啊，都非常之 OK。同埋佢嘅 mon 咧非常清晰，非常靚。即係我哋距離咁遠都好清吓。係啊，咁仲有咧呢個新出嘅呢個型號咧，我哋會俾到福利俾到大家啦。咩福利咧？就係我哋會送一個 Apps 一機一晚嘅 Apps 啦，俾大家睇啦，可以睇電視啦，可以睇咩 N 加 D 加啦，全部都有。接落嚟咧，下個月咧世界盃都開波噶啦，都可以睇到呢個 Apps 好勁。依家免費送俾大家。免費送俾大家。係。幾多尺寸㗎呢個？12.2寸，12.2。12.2寸嘅。係。可唔可以插卡？梗係可以插卡啦，同呢啲一樣都可以插卡，可以插2張 SIM 卡添㗎。如果個內存256G，覺得仲未夠嘅話呢，我哋仲可以加到1TB 都冇問題。好啦，咁我是但展示一部戲俾大家睇下個畫質先啊，非常之 OK 㗎呢個畫質，呢個速度呢，大家睇下。因為我呢個 mon 呢個保護貼未搣嘅，呢部係全新機，我就唔會搣佢啦。你睇下個速度呢，非常之快㗎。非常清噶呢個 mon，個速度非常快，性能非常好，係好清，係好清啊！咁除咗呢個一機一碼咧，可以睇到全球啲電視台呢個 app 咧之外，咁我哋仲有送啲咩咧？仲有送一個天馬遊戲，1秒天馬俾到大家，都係免費送。之前呢個1秒天馬咧，我哋要收費噶，收200蚊噶，依家咧全部免費送，仲配埋手掣添㗎，就係呢個1秒天馬啦。咁好多 game 可以打㗎啦，你都打唔晒啲 game。咁我哋咧配埋個遊戲手掣咧，遊戲手柄打咧就更加好玩啦，係咪啊？都送埋係咪？都送埋啊，所以非常抵㗎呢部，對於呢部新機嚟講，因為佢係新機，都係一個非常不錯嘅新機嚟嘅，我推薦俾大家，又送咁多嘢俾大家，都係咩呢？對於支持我哋嘅粉絲朋友嚟講呢，係非常之友好噶啦。咁佢嘅價錢呢係幾多呢？價錢係全部統一嘅價錢啊，就係呢一個1680啊。價錢係1680。咁皮套嗰啲有冇送㗎？全部都有，即係包埋咯。跟埋皮套啦，keyboard 啦，全部程度都有啊。總之
貓鼠嗰啲，總之全部都有啦。呢個價錢唔係得呢部攞機㗎咋，成套嘅。我講多次啊，成套啦，包埋一機一馬啦，包埋個天馬遊戲啦，全部都免費送俾大家，所以非常之抵啊！呢部機過嚟體驗下試下，你就知嘅，現場睇下就知㗎啦。就係 B-Max 最新出嘅12.2寸嚇。呢個牌子就係 B-Max 嘅牌子，我哋係 B-Max 嘅代理商咧。更加唔可以亂嚟噶，呢個我哋係真正嘅代理商嚟嘅，有牌照嘅，所以唔可以亂嚟嘅。好啦，所以依家我哋嘅 B-Max 呢個牌子呢，就有3個尺寸俾大家揀啦，一個13.3啦，一個12.2啦，呢個最新出嘅呢個尺寸啦，一個係11.4啦。如果大家粉絲朋友平時如果需要做文書比較多嘅，唔單止睇電影啊、睇戲嗰啲啦，做文書都比較多嘅，我就建議大家咧就攞呢部13.3寸嘅，因為佢嘅 mon 咧係磨砂 mon 嚟嘅，磨砂 mon 對我哋嘅眼睛咧就會比較友好啲，特別係對於長時間要對住個 mon 嘅朋友咧就非常之 OK 啦，就唔會傷我哋嘅眼睛咯，佢唔會反光咯。同埋佢有個專用嘅鍵盤咧，咁樣吸上去就得㗎啦，唔使充電嘅，咁樣就可以做文書就比較方便，比較專業啲咯。同埋如果大家粉絲需要做文書嗰啲 app 咧，我都會俾到大家，或者自己可以下載都可以㗎，冇問題㗎。咁呢個咧個 RAM 咧都可以達到最高可以去到28咁多㗎，28。佢嘅儲存咧係128 G 嘅，佢嘅系統咧都係最新系統，都係16系統嚟噶，所以呢部機咧都非常之 OK 噶呢部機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兩個尺寸比較大咗少少嘅話咧，都可以揀呢部咯，11.4寸。11.4寸係我哋嘅鎮店之寶，賣得最多嘅。係，其實銷量係最旺嘅、最大嘅、最多嘅。11.4寸同12.2寸咧就爭咁多到啦。係喎，大家可以過嚟睇下就知㗎啦。佢嘅各方面咧都非常之強勁㗎啦。個 RAM 最高可以去到24，儲存係256，同埋佢個 mon 咧，你睇下個 mon 咧非常清㗎啦。你睇下佢嘅性能各方面速度啊，非常之高。咁我哋都會俾大家睇戲啊、追劇啊、睇下電視嗰啲 Apps 會俾到大家。但係呢兩部呢，就冇送過一機一碼個 Apps 啦。一機一碼呢，就係呢一部最新型號嘅呢個 Apps 先至會送。因為我哋係為咗回饋大家粉絲對我哋嘅支持，呢部機呢，相當於我哋而家搞活動啊，呢個價錢1680呢，送埋一機一碼同送埋天馬遊戲。咁當然啦，睇戲啊嗰啲全部都有噶吓。好啦，我講咗咁多呢，呢兩部機呢個價錢呢，我仲未講噶喎。呢部13.3係1780，1780。呢個11.4咧係1480，全部都會送埋天馬遊戲㗎。呢個咧係1680，除咗送天馬遊戲之外咧，仲送埋一機一碼，一機一碼就得呢部㗎咋嚇，大家唔好誤會啊！就得呢部有呢個活動嚇，呢個活動嚇，所以大家咧咁多尺寸，大家睇下邊一隻尺寸你中意嘅，啱你嘅。你到時過嚟揾我拍生或者揾阿 Lucy 都可以，冇問題。過嚟睇下，體驗下現場感受下都可以。咁依家呢，最後我再同大家講下呢個盒仔啦。呢個盒仔呢，同樣都可以睇戲啊、追劇啊、睇全球嗰啲嘢啊，都得㗎，冇問題㗎嚇。最主要係咩呢？係穩定性。非常之穩定性啊，可以話係穩定性之王啊！咁呢個盒仔市面上好多地方都會有噶，
其實個盒仔咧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入邊嘅餡咧唔同啫。我哋入邊嘅嘢咧同其他地方咧都有區別㗎吓，唔係話一樣睇到一樣嘅盒仔就以為全部都係一樣，唔係㗎。到時大家都可以過嚟我哋呢邊，我打開俾大家睇下。最緊要係穩定，非常之穩定。好，大家咧有咩唔明嘅都可以加我哋微信啦。有咩問題隨時都可以發信息過嚟問我哋㗎。咁大家訂閱下我哋 Lucy 利和通嘅 YouTube 啦。有咩咧加我哋微信啦，諮詢我哋啦，好唔好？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